Hello，我哋今日就打算揸車去北愛嘅東北岸嗰邊啦。咁去一個叫做 Glenelg Waterfall 睇瀑布。咁附近有個城堡嘅，咁同埋喺嗰度食埋晏。咁由我哋屋企出發，大概揸車1個鐘左右到。咁而家出發啦。OK， 我哋到咗Glenelg Waterfall 啦，而家行入去睇下個瀑布。前邊就係嗰個瀑布。我哋繼續行。呢度係幾層瀑布嘅，上邊有個啦，細啲嘅啦，跟住有個大啲嘅。出邊落緊雨啊，咁所以呢度嗰個 shop 咧，同埋個 cafe 咧就好多人，滿晒。我哋坐低咗啦，終於喺餐廳。今日好多人啊，爆晒。呢間鋪頭啲雪糕好吸引。我哋而家去到嗰個堡壘啦，叫做 Carrickfergus Castle。
呢個景點就係一個好近民居嘅景點。隔條馬路咧係單車